Hello， 姐姐。Hello， 你叫咩名啊？我叫 Siti Nurrohmah。Siti，係， Siti，你幾多歲啊我32， ？32歲，結咗婚未啊？你結咗婚。你有冇小朋友啊？有啊，有啊，有幾多個？一個幾多歲啊？你12歲，仔係女嚟㗎？仔啊，一個仔12歲，係咪啊？OK，你喺香港做咗幾耐啊？差唔多10年啦。一個僱主一個僱主係咪啊？喺邊度啊？而家天水圍。天水圍，僱主屋企有幾多個人啊有4個人， ？4個人，先生太太，先生太太，小朋友2個。兩個小朋友。係你喺度做咗3年啦，續係啊，咗約㗎啦，係咪？係係你啱啱嚟香港做嗰陣時候，個小朋友幾多歲啊？嗰兩個小朋友幾多歲啊？一個落月，跟住一個2歲。一個6個月，6個月嗰個係男仔定女仔啊？男仔全部。男仔哦，2歲嗰個都係男仔嚟男嘅。仔跟住仲有先生太太，係係咪係？OK，咁你負責做啲乜嘢啊？買餸、係煮餸、係送結屋企、係接返學、係送返學。係OK，而家小朋友幾多歲啦？咁而家5歲同埋3歲。一個5歲，一個3歲，係兩個都係仔嚟嘅。係仔啊， OK，兩個都係要你送佢翻學校嘅。係我嘅，咁要唔要煮午餐送嗰個飯盒去學校啊？我唔使。唔需要，唔使即係總之朝頭早送咗佢哋翻學，跟住到晏晝就去學校度接翻佢。係啊，跟住咁跟住你就送完翻學之後做咩啊？準備食晏晝、沖涼。邊個啊？邊個沖涼啊？咩啊？哦，小朋友放翻半晝嘅，一個翻半晝嘅。係啊，所以就準備午餐俾佢食，係啊，跟住就翻嚟沖涼。係啊。哦，OK。咁街市買餸邊個買啊？哦，你去買嘅？係啊，我嘅買餸。你識㗎啦？識啊。全部識買餸㗎啦。煮係啊飯咧？識啊我嘅。都係你煮，係咪啊？咩識煮咩餸啊？煲湯，跟住煲咩湯啊？湯雪梨、蘋果、粟米。係啊，跟住雞湯。雞湯係啊，係咪？仲有咧？你識煮咩餸啊？炆雞。係。跟住豬肉，炆豬肉啊咁樣。你食唔食豬肉啊？我唔食豬肉。唔食豬肉。咁你炆雞啦，煮豬肉啦，仲有咧菜啊嗰啲。係啊，炒菜。炒菜係咪啊？係啊。OK，豉油雞啊嗰啲都識㗎啦，係咪啊？我識。OK，咁你而家點解唔做啊？因為你續咗約㗎咯喎，係咪啊？係啊。點解唔做啊？我要揾其他老闆。因為續咗約，你覺得有啲麻煩啊？僱主係咪啊？太太係咪要求唔同咗？係啊。所以你就想揾咗僱主之後就唔再做啦。係啊。OK，你驚唔驚貓貓同狗狗？我唔驚。唔驚。唔驚。可以照顧貓同狗都得嘅。可以照顧貓貓，可以照顧狗啊，細隻可以。細隻嗰啲唔好太大隻嗰啲係咪 OK 咁照顧公公婆婆咧 ？OK。都可以嚇。可以係喎，你喺沙地阿拉伯係啊有做過2年，係啊。都係照顧公公婆婆係咪啱。 ？OK，好。總之揾咗僱主就翻印尼，跟住再翻嚟啦。OK。好，唔該晒，拜唔該拜晒，。拜拜。